唔可以太過猜測別人嘅想法，因為通常咧一定係錯嘅。用自己嘅諗法去諗別人點樣諗咧，呢個我哋叫做投射。嗱，雖然投射咧有分為外投射同埋內投射嘅心理學，但係其實當你去評估對方嘅諗法，就一定肯定係你自己嘅投射啦。如果我自己偶然一兩次去諗中對方諗嘅所有嘅嘢咧，其實都只不過係表面嗰一層嘅字眼嘅啫。其實佢裡面係咪完全咁嘅意思咧？你係唔會知道嘅。所以咧最好咧就去了解人哋嘅想法，叫人哋講出嚟嚇，溝通咁樣去講出嚟，唔好有任何嘅包裝嚇。你只能夠有任何嘅包容住對方嘅講嘅説話嘅話咧，咁對方就會將佢真心同埋真實嘅諗法去講出嚟，讓到你更加清楚對方嘅諗法。所以最後我都咁樣同佢大家講，當你評估別人嘅想法，其實都係正正自己嘅投射嚟嘅啫。好片記得俾朋友